全面網上足球節目，以好玩嘅配搭，自強嘅嘉賓陣容，每周為你分析本地及外國球壇最 update 動向，至高無敵。歡迎大家翻嚟第三節嘅至高無敵。咁啊，講咗好多巴塞、西班牙國家隊、西班牙嘅年青球員。咁啊，嚟到第三節，我哋講球賽，唔係球衣台啦。OK， 你特登嘅話，大佬冇咁難嘅我就 OK。咁啊，真係講錯嘅。咁啊，球衣台 OK。咁我哋講翻一啲我哋今日嘅圍繞嘅話題就係巴塞隆拿啦。咁啊，巴塞隆拿嘅或者西甲啦，波衫啦，一啲嘅歷史啦，又或者一啲嘅知識，我大家可以有趣啲可以分享下啦。咁啊，講翻呢個巴塞隆拿啦。咁你作為巴塞嘅擁躉啦，咁你會唔會覺得巴塞啲衫個款好悶嘅咧？其實我成日你知我買咗好多件巴塞啦，即係基本上每季都買一件，有陣時買兩件添嘛。其實我媽或者屋企人呢，成日都話我來去都係嗰幾件啫嘛，點會嘥幾嚿水啊？咪又係紅色、藍色咁樣咁。但係我始終覺得可能個款着出街未必話好睇啦。你始終皇馬嗰啲白色，我坦白講下，嗰啲係好睇啲嘅。咁但係作為係，我覺得係好睇啲喎。我甚至一啲朋友都話，即係巴塞咁嘅色好難襯喎，你出到白色嗰啲易襯好多。大概係難襯啲，尤其是嗰隻紅又偏向紫紫地魚紅色咁咧，係的確係唔係好 sharp 嘅。即係我唔係巴塞球迷，亦如果我唔留意波衫啲，我真係分唔到邊年打邊年嘅。即係好坦白咁講。我試過同你去 football train，你都分唔到啊。係啊，即係有陣時都會搞錯，究竟呢件係咪邊年打邊年？因為實在太似啦嘛。咁而佢亦都之前好多年一路都係冇空口贊助㗎啦，即係變咗你睇落去件衫更加之齋啊！我哋都認為係。咁啊，下年有啦，下年有新嘅贊助商啦。作為球迷，當然啊點都唔會慳㗎啦，點都要年年都要整件啦，起碼都係啊。咁啊，今年咁之前都有嘅，譬如基金會嗰啲贊助啦，咁但係嚟緊都會有新贊助啦。卡塔爾基金會啦，好鬼貴啦，嗰個贊助費係正啊！咁啊冇辦法啦，呢個傳統佢哋係本身係唔接受啲廣告贊助，但係冇錢，咁你球會需要錢嘅時間就呢啲都要出賣㗎。唔係咁好歹嗰個都係叫做一個非牟利機構嚟嘅，咁都好過一啲球會公司嗰啲係咯，咩 BWin 啊嗰啲，咁你嗰啲球會就我覺得低裝少少咯。咁。冇嘢嘅，收到錢就得噶啦，最緊要就。不過講開話，頭先講佢個顏色同個款式啦，咁都講一講究竟巴塞隆拿佢哋嗰種衫點由來嘅咧？嗱，其實個會就1899年成立啦。咁我哋睇一睇第一幅圖，阿 Chris 唔該，係啦，呢個就係1899年嘅巴塞隆拿啦。咁你睇到嗰件衫咧，其實就係藍色同紅色兩邊嘅，即係胸口開就兩邊唔同顏色，就白色褲咁樣樣。呢個就1899年創會嗰陣時個模樣就係咁噶啦。咁而維持咗呢隻顏色一路到今時今日都仲係用緊呢兩隻顏色嘅。咁呢個係點樣由來？我哋陣間會再詳細再講啦。咁我睇下一幅啦。咁去到100週年呢，就復古用翻呢兩隻顏色啦。呢件我勁想買其實。即係不過買唔翻啦，而家好難揾得翻。我曾經擁有過嘅呢件，呢件就100週年，即係99至10年嗰，唔係 sorry， 係99至00，係99至00 ，sorry 唔係99至10，99至00，99至00，99至00個年度嗰件嘅主場。咁其實佢嗰年係有兩件嘅，呢件係其中一件嘅紀念波衫嚟嘅。阿沙維都喺度啦，豬頭佬啊，費高喺度啦。係啦，後面仲有啲咩列斯加嗰啲喎，利華道嗰啲喎。係雲高爾都瘦啲嗰陣時，當年。咁呢件就係紀念100週年嘅時間出嘅，就為咗用翻100年前嗰個款式啦，就紅藍兩邊嘅。咁究竟點解會用呢兩隻顏色咧？咁我諗阿 Steve 都聽過好多呢啲嘅。我聽過一個講法啦。係啦，咁我都講一講啦。咁其實其中一個講法就係巴塞個創辦人。嗰人叫做 Hans Gamby 金柏先生係啦，咁佢係一個瑞士人嚟嘅。咁瑞士人佢喺瑞士係做生意啦，咁大概去到全歐洲唔同地方去做生意，咁去到唔同地方咧，佢又成立球隊嘅。咁而佢去到巴塞隆拿就成立咗一支球隊，就巴塞隆拿呢支球隊啦。咁而成立嗰陣時咧，佢用嗰個顏色就係頭先我哋所睇嗰張啦。咁有一種講法就係點解佢波塞會用呢個款式同埋呢兩隻顏色咧？其實佢喺佢祖家即係喺瑞士嗰陣，佢就成立咗一隊球隊，唔係應該話佢係踢一隊球隊。
巴素利啊，就係巴素利。咁而佢係巴素利嘅隊長嚟嘅。咁佢就因為巴素利係早少少成立嘅，1893年，即係早6年。咁佢就喺嗰度做隊長。咁去到巴塞，佢成立咗呢隊球隊，就用咗巴素利嘅顏色。咁所以好多人都話巴素利抄巴塞，其實係調翻轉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聽就係呢個相傳嘅講法啦，係啦。咁另外亦都有另一種講法嘅。咁我睇一啲考究就話呢個講法可能會準確少少嘅。咁因為我哋未考究到巴素利當年係咪認呢兩隻顏色啊？咁有啲猜測就係咁講啦。咁其實喺巴塞第一年開始打比賽嘅時間呢，其中佢有一位球員嘅。佢有位球員咧叫 Arthur Whitney 呢個韋迪先生啦，我叫佢做。咁佢係一個英國人嚟嘅。阿 Chris 可以撳一幅圖係啦。咁就係呢一位。咁佢就係最早期嘅巴塞球員之一嚟嘅。咁後來去到1902年，佢亦都成為巴塞嘅會長嘅呢個人。咁其實佢係個英國人嚟嘅。咁佢喺西班牙出世，但係佢因為佢爸爸係英國人，就去咗西班牙做生意，咁就生咗佢啦。咁但係佢成長咧，佢就翻咗去英格蘭。翻咗英國咧，佢就喺馬西塞特郡咯。喺 Merseyside 度讀書嘅。咁佢喺學校度咧，佢就參加隊欖球隊同埋踢波嘅。咁藍紅唔通就係因為佢嗰間學校嗰隊欖球隊就係着呢隻顏色。我以為係啦，呢個就證實咗嘅，即係嗰間學校咧叫做 Merchant Taylors School。我以為係即係抄翻馬西塞特郡嗰兩隊球隊咁夾埋，藍色紅色啊嘛。當其時利物浦仲未用紅色嘅。就當其時佢哋嗰欖球隊就係用呢隻顏色嘅球衣啦，所以就會用翻呢一種顏色去用喺巴塞裏邊啦。即係佢提議，因為佢撞到個金柏先生啦。我哋睇一睇下一幅圖啦嚇。OK， 咁咧或者圖啊等等啦。咁佢去到巴塞之後咧就踢呢隊波，咁就認識咗金柏先生，咁就加盟咗巴塞隆拿。咁佢就提議佢就用呢兩隻顏色作為球隊嘅主顏色嘅。咁一路就兩個講法都有人講啦。咁第二個講法就睇一啲嘅考究就話證實過嗰間學校真係用呢隻顏色嘅。咁唔知道係咪呢個原因啦。咁而去到頭先你見到都紅藍配白褲啦。咁去到1920年代先至正式轉做紅褲嘅。咁一路沿用至到今時今日，而個款式亦都唔係有太大改變。紅褲或者藍褲咧，有陣時巴塞嘅球褲就有陣時藍色，有陣時紅色咁樣啦。咁就唔係年年都係嘅。不過有陣時紅褲子都幾 sharp 嘅。係紅褲或者藍褲比較常用啲啦。咁而佢個隊徽裏邊亦都大家都知道佢有一個加泰隆尼亞旗啦。黃紅色咁樣啦，係啦。咁呢個佢隊長臂章都係用黃紅色旗嘅。有陣時你見西班牙捧杯佢哋一啲加泰隆尼亞球員，即係譬如佩奧爾啊、碧基嗰啲都會攞嚟揚啊，係咁揈啊咁樣嘅。係傑志都係用呢個做隊長臂章嘅。咁另外佢有個紅十字啦，紅十字就聖 George 英格蘭嗰個十字係啦。其實佢嗰個除咗英格蘭，就其實歐洲好多地方都會用呢個旗嘅。熱那亞咯係好多嘅，譬如 AC 都有，AC 都有呢個顏色嘅。咁同佢哋嗰個歷史背景有啲關係啦。即係因為佢哋之前喺嗰個叫做阿拉岡帝國，即係喺地中海地區一個帝國嚟嘅。咁當其時亦都象徵咗加泰隆尼亞呢個地方嘅其中一個標誌嚟嘅，就係呢個紅十字嘅。咁沿用一路，其實個會徽就冇點轉過嘅，就轉過幾次嘅，但係一路都用咗好多年噶啦。即係而家呢一個由74年到而家都係用緊呢一個噶啦。咁呢個就係巴塞隆拿佢個球衣個顏色啊、個款式啊有少少嘅背景啦。咁去到現代啦，現代Steve 你就收集好多噶啦。係啊，我即係頭先都講過啦，我由04年左緊就開始即係撐巴塞啦。咁近呢幾年基本上我都差唔多年年都買巴塞波衫啊，除咗06、07年嗰屆啦，即係森保達同杜林加盟嗰屆，我冇買到嘅。咁但係其他嗰啲，我基本上都每年買一件嘅。咁我自己都有啲收藏啦，咁可以即係分享下啦。係啦，分享下啦。咁我有一件係同你而家着緊嗰件係一樣嘅，係同一個年度嘅。係啊，連個名都係一樣嘅，就係07、08年嗰屆啦嘅佩奧爾啦，不過套字就曳少少啦，就裂咗噶啦，或者喺呢度 show 下俾大家睇啦。咁或者
攞埋出去。係啦，咁其實呢一件衫，其實我都之前都同阿師傅傾過呢個問題嘅，因為佢哋嗰啲衫其實除咗款式分別唔大之外咧，其實佢個套字咧都係分別唔大嘅喎，即係有幾年個字其實係好相似嘅喎。其實都係黃色為主啦，咁但係論個質地就爭好遠嘅。咁啊 B19你而家着緊嗰件，或者我而家手拎嗰件啦，咁嗰套字咧就非常之曳嘅。我而家嗰套字咧，即係呢套字咧已經裂咗㗎啦，已經唔着得㗎啦。咁基本上就只可以擺喺個衣櫃嗰度報銷。咁另外一件啊，我睇下呢件係邊一年話 ？sorry，呢件就即係你而家你講唔係呢件已經係呢件就0708啦，即係佢有個特別啲嘅 features 嘅，就係佢喺個會徽附近啦，即係就會有個 Camp Nou，跟住1957年至2007年就係紀念翻當年即係老營球場成立嘅年份啦，咁啱就50週年啦。OK， 咁啊呢件就0809啦，係呢個又係紅藍兩節色啦，兩節色啦，即係攞歐聯冠軍就係嗰一年啦。係啊，3冠王嗰年啦，即係阿哥迪奧拿第一年教嗰年啦。但係我記得佢歐聯後面係唔同嘅喎，係咪？佢歐聯佢巴塞近呢幾年其實都枕住會出歐聯版或者西甲版，即係分開兩隻唔同嘅版本嘅波衫嘅。咁我呢件就西甲版啦，就好後面就普通就係兩節色咁樣嘅。咁但係如果歐聯版嘅話，就會係後面得一節色嘅啫，就係藍色嘅。個藍色背脊係藍色嘅，包住咗成套字嘅。咁呢件我就印咗亨利啦。咁其實我本身仲有另一件就印咗沙維嘅。咁但係呢套字嚟講，佢嗰個質地都係爭少少，佢冇咁容易裂或者冇咁容易甩啦。咁但係厚身少少嘅呢隻就厚身少少，同埋佢會出一陣面會出一陣油啦。佢遲啲會即係你買咗咁上下時間，佢會出陣油，變咗呢，有陣時你搭車好麻煩，即係譬如你搭正嗰啲九巴嗰啲熱狗呢，夏天熱少少呢，你有機會呢會成套字咁樣黐咗喺個凳 pan 嗰度嘅，你變咗可能會好快報銷嘅。咁所以呢啲波衫呢，我着出街呢，盡量都唔挨住凳 pan， 挨住凳 pan， 係啊，真係好鬼麻煩嘅。因為其實膠字呢，其實都幾煩嘅，即係上次阿 Andy 都講過啦，佢中意膠字多過勇字，我係中意勇字多啲嘅。其實我自己就都係易啲，因為你收藏會容易啲啦，係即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啦，又會出現裂啊，會黐啊嗰種情況啦，同埋膠字咧，坦白講咧，偽冒嘅情況係好嚴重嘅，即係膠字基本上要做一套假嘅膠字，其實好容易嘅啫嘛，周街都有嘅，基本上係。咁啊，勇字泰國周圍都係啦，係啦，勇字你識分就會比較上係易啲咯。嚇，咁呢個就係巴塞個呢幾年嘅球衣啦。咁仲有一件啦，係啦。咁就呢件就今年啦，就你見到有少少唔同啦。佢即係黃色邊啦，佢個領口嗰個黃色邊啦。咁其實節色係差唔多嘅啫，其實都係0708嗰個 pattern 咁樣。咁但係後面嗰套字啦，如果大家都熟悉嘅話呢，即係呢一年嗰套字呢，就個質素好啲嘅。咁因為面係咯，個面嗰浸就有層膠嘅，變咗佢係滑身少少咯。起碼至少你坐巴士或者坐交通工具，你都唔會黐住喺個凳 pan 度，亦都易啲打理同埋洗啦。同埋佢有啲閃電喺度嘅。呢個就配合翻上一季 Nike 嗰個 design 啦，即係佢有好多隻嘅球會球衣都用翻閃電呢個圖案啦。但係頭先講開呢一件呢，你嗰提醒我係咪好多地方燙都燙唔啱位嘅呢？你如果講起即係西甲或者巴塞嘅波衫呢，其實理論上球員嘅話呢，佢係會嗰套字呢會燙高少少嘅。佢即係件衫個領有個半圓嘅，係啦，下面有個半圓喺度嘅。咁如果係球員真係落場嗰啲嘅話呢，佢係會燙高少少，令到套字搭住咗個搭住個半圓嘅。咁但係當然啦，你外國去印嘅話就未必會執得咁正啦。唔係㗎，香港好多鋪頭都唔係㗎，都唔執得正㗎。有某啲鋪頭咯，我自己去印就。因為上一集我都聽Andy
亦都有講過話，譬如或者你去印波衫嘅時候都會有啲印歪咗啊！我都試過啦，我都試過啦。即係其實印錯字我冇試過嘅，即係我未試過穿錯字。我記得上次個網友係印錯咗林柏特啊嘛。係啊，如果穿錯字我又未試過，因為其實我一提一提大家，如果你去印嘅時間咧，最好你就上網 check 清楚究竟嗰套字個人係點串，個 number 係點樣樣嘅。即係我就做法就係咁樣樣啦。咁同埋我同你都近似啦，即係我都係比較奄尖啲嗰啲，我都會睇翻個字嘅擺位係點樣樣啦。即係如果坦白講咧，雖然印嗰啲人係即係日日對住呢啲嘢，但係佢哋未必會好熟某一疏忽咯，始終人。同埋有啲人係好得意嘅，即係佢硬係覺得咧，即係個字明明係歪嘅，即係譬如你嗰件大衛韋拿，明明個七字係歪嘅，佢硬係要同你燙翻直佢嘅，唔知點解嘅。即係有啲人就係咁啊，所以如果你唔想買咗之後後悔咧，我覺得最好事前功夫要做足啲啦。同埋其實如果你講即係燙字嘅話咧，膠字一啲西甲字咧，佢比較少出錯，因為好多時候佢都會拼埋一齊俾你先嘅啦。即係佢嗰啲膠字係一套套咁樣賣嘅。咁但係英超字嗰啲即係勇字咧，佢係一粒粒字粒逐字粒計嘅。咁所以砌錯或者串錯字嘅機會都大啲嘅。尤其是你嗰啲咩黑索賓基咁，大佬你老年咁長，咁你真係要小心啲啦。長名嗰啲係瀨嘢啊。係啦，咁同埋有啲球迷都會講啦，究竟西甲章啊，咁西甲章究竟喂點解有啲又膠，有啲又勇，有啲又大，有啲係細嘅咧？咁Steve 你又應該有一定認識啊呢樣嘢。其實就西甲咧本身每件波衫啦，就算你係即係你未有燙字或者未有剩咧，佢都會有個西甲章嘅。本身就佢呢個咧就叫做球迷版嘅西甲章啦，就細啲嘅，就本身就聯咗喺件衫嗰度噶啦。咁但係球員版嘅話咧，佢就唔係咁細個嘅，佢係大個啲嘅膠章嚟嘅嗰個就。咁但係咧，你如果你想要西甲章咧，你好多時候都要揾鋪頭啦，或者自己挑咗而家原本聯住咗嗰個絨嗰個西甲章啦，你要自己去印嘅。咁所以有陣時就要小心啲啦，尤其是挑嗰下就比較麻煩。坦白講咧，我試過挑嘅，但係我係完全失敗嘅。你自己挑？我挑爛咗件衫嘅，所以咧，其實最好咧就交翻俾鋪頭幫你做啦。但係有個熟手啲嘅，因為好處佢個一來佢哋熟啦，因為你唔知挑錯邊條線咧，就成件衫就爛㗎啦嗰個位。咁二來就佢哋個大嗰個落場嗰個西甲章咧就大啲，可以冚到個窿嘅，基本上係。咁但係即係你都唔想件衫爛。個 size 大啲嘅，即係球員版嗰個膠嘅西甲章。係啦，其實唔單止西甲章啦，其實每一個西班牙球會啦，佢西甲章通常喺右手邊啦，咁但係佢自己左手邊嗰個手臂咧，佢都會有一個章嘅，咁唔同嘅咁。可能巴塞隆拿地區即係愛斯賓奴、巴塞隆拿，甚至維拉利爾、環西亞呢啲比較鄰近地區咧，佢就會係燙即係呢個 TV3 呢個章啦，咁即係當地電視台嘅章啦。咁呢個就通常唔會即刻包嘅，你要自己加錢，譬如可能加60或者加100，應該冇100嘅，60應該都叫係咯，都搞掂㗎啦。60蚊就可以燙到呢一個章㗎啦，咁就係咯。咁呢個就因為始終其他地區聯賽就冇英超嗰種系統化得咁緊要啦。英超就兩邊都係英超章啦。係啦，即係你無論你字啊嗰種用字，每一隊個用字一樣嘅，個聯賽章亦都一樣嘅，擺位亦都一樣嘅咁燙法，咁啊規限咗你其他球隊，即係譬如其他聯賽嘅球隊咧，某程度上你即係球迷，如果你要燙嘅時候，真係要小心啲咯。即係呢樣嘢要尤其是香港人啦 ，Andy 都話即係比較奄尖聲悶啲嘅，有要求嘅，咁你更加之需要去留意呢樣嘢啦。不過講開又講啦，即係除咗話聯賽之外，咁歐聯版啦，歐聯大家都知道，歐聯就會有個歐聯嘅波啦。最初唔係波嚟㗎，大家都知唔知？你都知㗎啦，應該。最初歐聯咧就係一個四方嘅章嚟嘅，好大個四方嘅章，跟住有粒星星，好大粒星星咁樣樣嘅。咁啊後尾就轉咗一個波咁啦，用咗好多年啦。咁個波不停咁轉啦。咁又未必係用波嘅，即係譬如巴塞下一季就會係轉冠軍章啦。係咯，變咗2010至2011 Champions 咁樣嘅嗰個章。嗰個由05-06年開始啦，即係由利物浦贏咗之後嗰年就開始用嗰個冠軍章啦。咁除咗個歐聯章或者冠軍章之外，近年就多咗個 respect 啦，
即係大家都知道喺歐洲嘅所有賽事，歐聯、歐霸，甚至乎國家隊嘅賽事都有個國家杯，係都有 U21都有啦。respect 嘅章嘅。咁我早兩日去同一啲波衫鋪嘅負責人傾過偈啦。某間啦就翻咗件落場嘅 AC 米蘭嘅。可唔可以開名？其實我有啲想。你都成日去嘅，即係某個商場嘅11樓啊。哦，我知啊。你知啦嚇。咁佢就同我講話，即係大家可以如果有留意開呢啲，都知道個 respect 章咧係一個深藍色嘅章嚟㗎嘛。係。嚟緊一年咧，就會轉顏色嘅。轉咩色啊？會都係藍色，其實但係會淺少少。其實我嗰個拍埋睇，你拍埋睇就覺得有分別嘅。但係實質上你就咁揦落去咧，我又唔覺得太大分別。但係價錢冇分別先，即係你 respect 張好差貴嘅喎，好似嚿幾兩嚿水一個喎，如果冇記錯係嘛？唔止添啊 ！respect 章兩嚿幾好似要。最貴嗰時我見過，最貴嗰時初出嗰時賣過400幾蚊，我都真係好差貴喎！大佬成件波衫買到就4嚿。章同字不嬲都貴過衫㗎啦，係啊！但係真係好貴。咁你諗下西甲章，你就算係交嗰個球員版嘅西甲章都係一嚿水啫嘛。你 respect 嗰個又細咁多個面積係咪先？因為香港人比較奄尖啲啦，都係嗰句，所以就追求啲落場版啊、球員版啊啲咁嘅嘢啦。咁如果大家有啲舊衫想翻燙翻咧，揾翻啲 respect 章咧，我就勸大家快啲去搞啦，因為遲啲轉咗款咧，唔係冇得燙，不過一定係會貴咯，即係個價錢一定會貴咯。咁所以就算啲連嗰啲幾次冠軍章嗰啲都會有少少顏色唔同嘅，即係都會淺翻少少，就未去到之前粉藍色咁淺嘅，但係會比而家嗰啲會淺少少嘅。咁講開，譬如利物浦啦，利物浦嘅5次冠軍章嗰個咧，如果邊啲朋友想燙咧，就真係要快啲啦，因為其實點解？右轉啊？定唔係轉，係停咗產。停產？咁嗱，舊年就冇歐聯踢啦嘛，係啊，一嗰張就係歐聯嘅啫嘛。咁其實已經停咗成年㗎啦，咁今年亦都唔會再出㗎啦。咁我所知道就啲鋪頭都會晾得幾貴下嘅，所以咧有買趁手，即係我都仲有啲要翻燙翻嗰啲，就要快啲搞啦。咁其實即係呢個環節都俾大家多啲交流啦。即係除咗話，譬如我哋主持人有啲分享之外，咁譬如話嚟緊都希望，譬如話有啲球迷會有啲咩想分享下嘅，咁可以通知我哋，咁我去再或者安排下，又或者揾一啲球衣一啲嘅鋪頭啊，又或者一啲嘅贊助商啊，啲負責人可以講下究竟有啲咩特別之處啦。咁甚至我哋即係文傑足球地帶裏面啊，有啲網友啊，哇！真係即係收藏家，咩波衫都有日績啊，即係南美球會都可能有幾件咁樣。即係歡迎大家可以上嚟即係分享下，或者分享下自己個收藏咯。係啦，咁其實嚟緊一季嗰啲好多陸陸續續都已經上緊架㗎啦。咁7月開始其實啲大貨都翻嚟㗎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尤其是啲大球會啦、曼聯啦、阿仙奴啊，基本上已經翻咗貨啦。係啦，咁幾靚嗰個章，即係125週年嗰個。我見到尋日即係葵芳都有個。哦，嗰個其實係質地就唔靚嘅，質地就係膠一個膠咁拖落去嘅啫。咁但係個設計係幾特別嘅。因為其實都講少少啦，因為其實佢嗰個就有啲橡樹葉喺側邊嘅，有啲似你而家着緊嗰件。其實佢咧就即係兩楷，即係兩邊咁樣兩條橡樹咁樣樣。有啲似即係 Fred Perry 嗰個。係啦，其實佢就有15塊葉嘅。咁點解15塊葉咧？因為其實當年阿仙奴成立個會嗰陣時咧，就有15個工人一齊夾錢開嘅呢個球會係。咁為咗紀念嗰15個人咧，所以就做咗呢個圖案嘅。其實都係巧立名目啦，有少少。咁呢個當然㗎啦。咁125週年慶祝得，咁你130年都可以㗎。隔5年咪嚟咯。有15個橡葉㗎嘛，都冇所謂。咁所以利物浦120週年咪整個又藍色嘅波衫咯，真係不知所謂啊！呢個咁今日嘅時間都嚟到呢度，哇，好豐富，好多內容都未講一次。不過唔緊要，嚟緊禮拜4我哋都有至高無敵嘅，咁會再講多啲其他嘅內容啦。咁如果想重溫嘅，可以去翻文傑足球地帶，會有翻聲音啊或者視像嘅重溫嘅，亦都至高無敵嘅微博亦都開通咗啦。大家如果有微博戶口嘅，可以去關注下啦。係啊，我都加咗關注。係啦，咁大家多啲溝通啦。咁今日嘅時間嚟到呢度啦，咁星期4至高無敵再同大家見面啦。OK。